各位大家好，我係書法愛好者姜趙玉蓮，我好高興透過我嘅書法頻道同大家分享一啲有趣嘅漢字。我特別高興嘅呢，就係通過書法文化，我能夠發放快樂同埋正能量嘅。咁我今日要講嘅字呢，就係個馬字，就係因為呢，我收到太多觀眾嘅要求，話佢哋想寫好個馬字喎。咁亦都咧就係想問我個馬字最初係點樣嘅咧？咁我咧於是咧就今日好樂意同大家講一講啦。嗱，嗰個馬字咧就係喺商代嘅時候嘅甲骨文咧就已經有噶啦。咁呢個馬字咧最初咧佢就係似一隻馬嘅側面嘅，咁有馬頭啦，有馬嘅眼，有馬嘅鬃毛，亦都咧有馬嘅腳，尤其是咧有條馬尾添。喺呢個説文解字咧，嗱，馬係一個部首嚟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係以馬字作為一個意符嘅話咧，就係一係就同馬有關啦。嗱，例如係駿馬嘅駿字啦，又或者咧，假如我有一隻好馬，有良駒，呢個駒亦都係馬字嘅部首嘅。咁另外呢，原來同車有關嘅咧，都有係馬字邊嘅噃，因為就係喺古代咧，馬佢好重要嘅一件工作咧，就係馬拉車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見到而家我哋嘅文字，譬如駕駛啦，嗱呢個咧都係從馬嘅。咁另外仲有喎，嗱古代咧就有六藝啊，禮樂射御書數。嗱呢六樣嘢咧，個御咧就係其實係同駕馭車馬係有關嘅。咁呢個其實咧都同個馬係有關嘅。咁如果我哋係駕馭車馬咧，就不單止就係講揸車啊，或者係騎馬，亦都咧係表示咗咧一啲管治嘅能力嘅。咁所以咧個御呢個字咧係真係好有意思嘅。咁另外仲有啦，喺古代咧，除咗馬係同交通有關，就係同軍事都好有關係嘅噃。咁譬如咧就係喺説文解字咧，佢咧就有話啦，馬係武也，係文武嘅武啊，呢個同軍事有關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喺成語咧，亦都有千軍萬馬，亦都有咧招兵買馬。咁而喺我嚟睇咧，就係嗰個馬字咧，更加有正能量嘅咧，就係佢係要求效率要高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可以時時咧聽到呢個四字詞成語咧，快馬加鞭，或者咧馬不停蹄。我哋咧就係唔好浪費時間啦，咁樣。咁我哋好多時咧都會中意講馬到功成嘅。咁原來馬到功成咧係有出處嘅噃，就係咧呢個成語咧就係源自元代嘅戲曲。咁喺元代嘅雜劇咧，呢個叫鄭廷玉佢嘅《楚昭王》裏邊咧就有一句咁講嘅：只願你馬到功成，就海而還。即係話咧，佢祝福呢個出征嘅將領啊，佢嘅馬一去到戰場，就即刻咧迅速獲得成功，能夠咧凱旋而歸嘅。咁你話呢個係咪一個好好嘅祝福咧？好啦，嗱咁後來咧亦都引申咧，就係話任何嘅事情一開始咧就能夠取得成功，非常順利咁解嘅。咁好啦，而家我哋寫一寫個馬字先。嗱，而家咧我哋咧就係寫一寫個馬字。嗱，馬字嘅筆順咧有好多種，但係我咧就習慣咧就先動咗先嘅。
嗱，我哋咧就係寫個馬字咧，嗱，因為佢有好多有橫有直，我哋咧就唔好咧使到佢太多平衡啊。咁我要打破咗個平衡咧，我就會將佢彎彎地，彎彎地。嗱，個馬字當然咧好多就係四點，第一點一定要喺外邊嘅。咁咧，同埋咧，我要寫得靚咧，呢幾點咧要比較近上邊嘅呢啲嘅位置。如果你呢度寫得太低咧，呢度甩咗就冇咁靚噶啦。咁好啦，如果咧我哋呢隻馬，我哋如果係呢度彎入去咧，呢隻馬咧就係瘦馬啦。嗱，如果我哋呢度彎咗入去咧，呢隻馬咧就瘦啲咯噃啊！呢隻馬就瘦啲。咁當然我哋呢度咧唔一定要四點嘅，咁樣都得嘅。嗱，呢隻馬就瘦啲，嗱，呢隻馬就肥啲咯喎嚇。嗱，我哋要呢隻馬再肥啲，哦。好，嗱，呢度咧我哋都可以，你係一字都得嘅。嗱，呢隻馬呢度咧，佢肥咗啲啦，嚇。咁無論我哋係寫四點又好，三點又好，打橫又好，呢個一定係要喺出邊嘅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就係要寫一張作品。嗱，呢個咧就係2026嘅馬啦。咁我哋呢度亦都可以再有一啲加落去嘅。各位，剛才我為大家寫咗嘅作品咧，就係馬到功成，亦都咧包含咗2026嘅。咁我係特別咧將個六字咧係寫喺呢個馬嘅外邊，咁就係因為咧我係希望大家你喺新嘅一年，你能夠跳出你嘅舒適圈，能夠有突破新嘅發展。咁好。喺度咧，我就祝願大家喺新嘅一年，你哋一開始就能夠好順利，能夠成功，能夠馬到功成。咁好啦，下一集咧，我哋就係寫馬嘅揮春咯噃，請大家繼續留意收睇。如果你哋中意我今日呢一集馬或者我嘅作品馬到功成2026嘅話咧，請你哋喺姜博士書法頻道俾個 like 我，留言或者訂閱嘅。好，多謝各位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